條裙咧係一個西裝料，後面係橡筋腰嚟嘅，所以係超級方便容易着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咁樣後面冇 pleat 咧，就會顯到個 pad 冇咁大咯。咁我自己就可能未必攝衫攝唔攝都冇乜所謂，最緊要係露咗呢一個 buckle 位置。咁佢亦都有袋嘅。咁啊，成條裙嘅質料咧係一個西裝料嚟嘅。咁啊，唔使點樣燙咧，好輕易處理。同埋佢個 length 都係我哋中意嗰啲中裙啦。咁啊，夏天唔會話好焗熱，又有少少 style。其實我覺得襯全身或者襯 T 恤咧，呢個都好靚。推薦俾唔中意燙衫嘅女仔。